哇！肥佬快喎，食到突然間，哎呀，仲懟人哋添。唔係我好嚟個，我想炒油啦，炒油啊！夠晒轉啦，又唔會甩尾。好啊，順咗啦。直路尾嗰個彎都係。唉，呢個肥佬似炒啊！掂啊！自己撞埋條柱度。唔係啊嘛？關咩事啊？你車手嚟啦！啊，你真係啊！唔係快慢都得嘅咩？咁咪係咯。揾嘢賴啊，肥佬！又多人屎忽，真係，唉！又失誤啦！而家順咗啲咯喎，好似肥佬開始跟唔到咯喎。冇啦，跟唔到啦。揸順咗跟唔到啦。咩換人啊？你真係我哋點會咁鬧嘅咧？最緊要揸熟條胎。叉熟咗就得㗎啦，揸順咗。有冇計時啊？差唔多。應該差唔多㗎啦，應該。呢啲都係6分鐘、6、7分鐘，差唔多㗎啦。你仲要個齒比仲要咁3.4係嘛冇3.6。3.6，啊3.6差唔多。哦，仲未報名添。後邊橙色係阿肥佬，前面白色係 Andy， 兩個係單挑嘅。肥佬有啲位又想摸你攞油喎。係講下箍個彎箍得好好。講下呢個設定先。設定就係阿昌哥呢個係咩設定啊？呢個咧，全部零度 camber。零度 camber。全部零度 camber 係咪？係車尾就1度到啦。3.6齒比啦。M bell 就55啊，應該佢應該係60爆嘅，55咯。哇，咁激進啊！唔係因為我摸過去摸打唔熱啊嘛，所以咪幫我零 M bell。呢轉翻嚟可能會熱啊！咪要摸下我都想摸下。都要翻嚟。好。好立啦〜